好，雷總，各位網友大家好。大家好，Eddie 好，大家好，歡迎收睇呢個3月20號嘅宏觀經濟。如果上個禮拜有睇我哋節目，或者有睇我哋上個禮拜嘅節目啦，應該講下，就應該都知道KO 就因為呢個禮拜佢公司就即係業績公佈啦，所以應該就忙到即係九彩嘅已經係所以就呢個都係 IR 嘅即係工作一部分咁樣啦，所以即係希望大家都諒解咁樣，所以阿 KO 都已經即係開晒聲，就今個禮拜就即係應該抽唔到時間啦，所以就今日就阿 Eddie 同我兩個就頂晒5節，就咁啊，藍籌 IR 唔易做啊，即係尤其是嚇，即係你投資嗰間都唔容易啦。咁啊，即係喂，我投資有好幾間喎，雖然不至於話好多都即係起碼都幾間啦，大佬。你講邊間先？你講今日公佈業績嗰間？係啊，今日輸咗上去網上冇得 physical 會議嗰間。不過一陣我哋 detail 啲先會講嘅。同埋好多年嚟講係咪歷嚟第一次啊？我唔疫肯定啊。情嗰時係點啊？佢疫情嗰陣時候就應該都係冇呢個即係新聞發布冇記者招待會啦，接工咁但係嗰陣時候係疫情關係啦，亦都係奉政府嘅即係呢個即係法律嘅要求啦。要求啦嗯。我諗喺疫情以外嚟講，我今次應該都係一個我諗之前好似冇印象係即係呢個公佈業績期之後係完全係冇任何嘅一啲即係 follow up 嘅。一啲briefing 嘅 session 都好似係好罕有啊，應該係。我星期二做節目都係講翻其中一 part，即係講翻成個咁都係。係啊係啊，我都見到啊，不過未有機會聽即係你覺得我見你嗰、個前面嗰度都係講佢今次呢、個，即係會唔會係即係嗰個交易會唔會告吹定係咩縮沙定係點樣啊嘛？係我 research 嗰時都係見到，即係真係比較少過往經驗係冇開一個 physical 嘅呢個 media conference 同埋呢個呢個 analyst meeting。咁所以 analyst 嘅係啊，坦白講，大家都知道啦。問有啲咩可以答得到咧？即係問即係做定唔做咁都公佈咗啦，話即係4月頭嗰時先有消息。咁同埋我諗都有一紮 closing conditions 都要做。咁但係我哋之後，我諗網友都 expect 阿雷總可以講少少，即係關於即係你嘅睇法啦。因為過去嗰個禮拜同我哋上個禮拜咁即係就覺得正啊，落差好大啊！係啊，覺得喂呢單 deal 正喎，即係做得好好。坦白講，我諗你見到股價表現都知啦，即係覺得係好好，大家都係覺得哇，即係幾贏啊，因為喺呢一個美國方面，咁就可能係即係做得到特朗普想要求嘅嘢，咁就成哥或者雷總作為大股東嘅話，咁又可以即係有個回報喺度，咁喂，即係都算係好好喎，咁你想點啫？係咪先？所以我哋咪就係一如即係過去呢2日嚟講嘅話啦，即係國內嘅評論即係香港行政長官嘅評論多過唔同議員或者呢個法律界人士啦呢個嘅評論咁樣啦即係13哥好似今日都有啲嘢講下咁樣即係我哋啲。即係蟻民嚟講嘅話，就淨係純粹從一個商業角度去思考嘅啫嘛，純粹係關於個人利益咁呢啲國家嘅即係重大議題即係國家安全、國家面子、14億人民感情呢啲嘢，我哋就真係冇辦法啦即係我哋呢啲小腳色就真係冇顧及到啦，真係。Again，我哋之後詳細講啦。咁但係我諗雷總都要考慮下，即係要沽出呢個1號仔，咁就即係買入中移動或者係即係愛國啲啊。我驚即係唔知算唔算嗰時即係揸壹傳媒都好似講過話係即係違反呢個國安法啊嘛。咁如果萬一即係成哥嗰邊或者董事們係即係違反呢個國家安全法嘅話，我驚你都即係作為股東都有問題㗎。咁講笑啦，我哋啲睇下點發展。蟻民濕碎嘅話，咁咪好似頭先你所講咯，壹傳媒嗰陣時
都去到後期嗰陣時候，都有啲股民特登就走去買翻一手呢個壹傳媒啊，即係叫做啊作為紀念咁樣啊嘛，咁咪大不了咁咪當牆紙咯。老實講係。咁啊，你啲牆紙即係都幾貴，你重裝喎。不過睇翻個 technical 咧，即係你記得啦，即係呢碌大棍，即係陽燭咁樣升咗上去，即係最高去到53個幾啦。咁啊，呢家其實超大成交喎。呢10年8年都冇，即係呢10年都係好少一個咁大成交嘅一個升幅。呢5年咁，所以暫時升咗上去，跟住呢家就回翻落去。我諗都要睇翻即係最後管理層嘅決定啦。我自己有我自己睇法嘅。咁啊，星期二我都講咗，我就覺得我估計成哥係最後會肯做嘅，即係面對好多唔同嘅挑戰。咁但係一陣我哋再講，不如我哋因為美股都開市大約8分鐘到啦，咁啊同埋都幾多事，同埋我哋都預備咗多少少功課，因為知道 KO 今個禮拜幫唔到手，咁所以就我哋嗱，我諗頭先你講開成哥啦，咁啊當然我哋不能夠不即係提一提就係即係喺香港嚟講嘅話，即係過去咁多年啦，同成哥嘅身家都係伯仲之間，又係另外一個即係姓李富豪啊，咁啊今個禮拜就阿成哥當然就比較頭痕啦，咁但係另外呢個都係阿成哥或者阿成叔啦，OK 嚇，咁就你話佢個仔定係咩啊？你話佢個仔啊？唔係佢個二公子嚇，咁啊但係就四叔就就離世啦。咁當然呢個都係香港人嘅就係一個大家都好即係敬重嘅一個即係商人啊。咁喺香港嚟講嘅話，當然即係香港嘅即係盛起嘅話，咁啊香港經濟起飛，咁啊四叔當然亦都即係有所貢獻啦。咁啊，隨住香港經濟起飛嘅話，咁當然佢亦都即係成為香港一個即係顯赫嘅一個商人同埋家族咁樣。咁啊，曾經係即係一個 close friends 啦，同成哥咁啊，之後就我唔夠膽講話敵人，但係就大家都知啦，即係呢排都係即係有啲回顧翻即係四叔嘅即係做嘅 deals 啊，或者同唔同地產商一啲富豪嘅一啲關係等等成咁啊。應該個轉捩點就其中一個點咧，就係喺收購美麗華嗰時，就同成哥咧就應該有少少分道揚鑣，因為之前都好似係有啲合作嘅，包括就係啲雷總可能成日都經過嘅，咁啊喺西半山上邊，即係咪呢個邵家台啊？咁啊即係都會嘉兆台 ，sorry，Panorama 係嘛？咁啊即係嗰笪地方都係即係四叔同埋阿成哥即係一齊夾份去合作，咁但係之後就比較少見到兩位係合作。咁啊，即係唔知阿成哥即係睇到即係阿四叔即係過身嘅一個即係新聞，即係有冇啲乜嘢諗法啊？或者即係有啲乜嘢有冇啲唏噓或者點樣成？咁我覺得成哥大人有大量，我覺得佢唔會繼續嬲阿四叔嘅。不過呢啲都係啦，過去啦。坦白講，即係去到咁嘅年紀，即係仲睇唔翻。咁仲有乜嘢睇唔開啊？係咪先？不過我係即係忽發奇想，即係如果我代入我成哥，呢家又面對咁多，即係大家都咁高齡，搞咗幾歲係咪先？咁啊，我呢家仲做緊嘢，又面對即係農夫嘅不同壓力啊，或者黨媒嘅不同壓力咁樣。但係阿四叔就即係黯然離去啦。其實啲錢又帶唔走，或者好多嘢都帶唔走咁。我唔知阿成哥即係會喺即係呢個新聞裏邊去有啲咩睇法。咁啊，不如都咁講啦。第一節我哋都照翻個慣例，即係講翻照市況，因為呢啲全部我哋都做晒功課咁啊。之後即係會同大家去講講。咁啊，尋晚就開咗議息聲明喎，雷總係咪啊？係啊，咁啊，亦都一如市場所料啦，即係期貨市場之前嗰個 pricing 嚟講嘅話，基本上都係98點幾個 percent 係估計係個息率唔會變嘅啦。咁啊，當然亦都即係完全係冇懸念啦。咁啊，鮑威爾其實亦都似乎好恰如其分地即係做翻一個即係派定心丸嘅一個角色。咁但係即係佢都即係我諗派定心丸咧，就睇下大家 expect 嗰個去派啲咩定心丸啦。咁當然
特朗普就即係一方面就叫，喂係時候要減息啦咁樣啊，即係配合佢嘅宏圖大計呢個即係向全世界發炮關稅嘅推出嘅時候咧，係時候要即係減息咁樣。咁但係鮑威爾亦都即係借呢個會後聲明嘅記者招待會咧，咁亦都講講就亦都係因為佢個老細呢個特朗普嘅關係咧，咁啊令到而家呢嗰個即係經濟嘅格局咧係嘅更加係難測。咁所以聯儲局嚟講嘅話咧，就更加需要留神同埋做好兩手準備咁樣嚇。咁不過佢派嘅定心就係話咧，佢相信啦就係任何一啲關於即係關稅所引起嘅一啲經濟嘅波動性咧佢又用翻嗰個之前俾人哋鬧到韭菜，亦都俾阿 Eddie 鬧到韭菜嗰個 transitory 嘅一個形容詞佢就一啲任何關稅所帶嚟嘅經濟嘅震盪咧，應該都係 short term 都係 transitory 嘅。OK，講呢個字，哇！上次當然係錯到爆嗰隻啦，今次佢會唔會又再錯多鑊咧？呢個真係咁真係日後先知真係。暫時即係啲我見到大行嘅分析都覺得係即係暫時覺得佢係講老包講嘅嘢咧，都係偏鴿少少。即係你見到我 highlight 咗呢句啦，你前舊鋪就話老包係比較鴿派啲嘅，咁意味着咧 Fed 其實覺得關稅嘅衝擊咧，可能係對個 inflation 咧純粹有一個一次性嘅衝擊，咁覺得係咁嘅情況。咁點陣圖方面有冇啲啟示啊？即係好似我其實我覺得好奇怪，今次個點陣圖咧，其實同上次咧變動咧唔算叫做即係好大喎，因為整體上嚟講，我覺得似乎就即係大部分嘅即係聯儲局嘅理事嚟講嘅話咧，好似都仍然覺得今年都仍然有空間係1至2次減息，咁呢個就真係有點而奇怪。我自己覺得。係咪搬字過紙咧？大佬啲人係咪即係好似即係對呢個點陣圖係咪大家唔係真係好重視定點樣咧？咁樣即係咁多一啲不明朗嘅嘢，咁定係實在太多不明朗啦？咁不如唔好亂咁估啦，就不如一動就不如一靜咁就唔好搞咁多嘢就算咧咁樣。我特登即係做到功課，咁就即係俾大家見到即係因為大家都知道啦，點陣圖就每個季度先會出嘅。咁上次出嗰個咧就係上年12月嗰時 FOMC 開嘅會議，咁嗰時就係覺得3個委員就睇1個 cut，10個咧就係即係主流咧都係睇2次 cut。咁今次咧3月咧啱啱開尋晚嘅話咧就係9個咧就係睇2次 cut，咁所以都係暫時都係。大部分委員都係覺得cut 2次喎，今次即係今年。咁如果睇翻個期貨市場咧，就4月份冇會嘅雷總係咪？咁我見到即係下一次開會咧都要等到去5月7號，咁都幾多數據要睇喎。咁我覺得所以啱啱尋日即係不變應萬變都係要，因為我諗呢幾個月嘅呢2-3個月嗰個數據係即係開始係反映緊一啲 tariff 帶翻嚟嘅一啲情況啦，再加埋 Doge 即係一啲即係炒人啦等等成就業方面等等成，我諗個變化究竟一正一負點樣成，我覺得都係好好奇，我都即係好想睇下即係究竟呢個美國經濟嘅情況即係之後點。咁睇翻我老實講，即係你話阿老包到底係咪真係佢真係 believe in 呢個咁嘅 transitory 定係即係佢係有啲局內嘅壓力定點嘅情況咧？咁樣呢個真係當然不得而知啦。咁我只係期望阿老包，佢都老實講，我諗佢都跌埋心水，佢都唔可能諗住會特朗普再 extend 佢個任期㗎啦。即係就算冇辦法嗱，根據阿老包自己講下。冇任何法律嘅框架係可以令呢個特朗普係直接係炒魷魚噶嘛咁所以如果佢假設如果佢順利地即係完成佢嘅任期嘅話，其實都要做到出年呢個即係2026年嘅3月。咁我估計佢都唔會可以指望仲可以冧莊噶啦。呢個3月即係頂晒籠都一定要即係起身嘅，老實講係咁如果仲有1年嘅任期嘅話，咁我期望佢真係會係可以比較夠膽啲去即係講心裏面嘅諗法咯，老實講係，因為即係除非你話特朗普
跟住又係彈弓手咁樣啊，又講咗4月2號啊，即係 OK，大家萬眾期待啊！而家講到直情4月2號咧，就係美國解放日咁樣，哇！即係我都覺得真係勁啦，呢次真係 OK。咁即係心諗呢個解放日係代表即係好嘅解放啊，定係一個唔好嘅解放咧？咁樣即係呢個都即係有少少 uncertain，老實講係咁啊。即係如果佢真係唔係彈弓手，真係4月2號向全世界主要嘅 trading partners 都開刀嚟講嘅話咧，我真係好難想像今次個影響係輕微或者係 transitory。我真係有啲 difficulty 去即係說服自己。好似阿老包 send 緊 CV 咯，即係同埋喂，佢咁嘅年紀做 send CV 唔係啊嘛，大佬？佢同你差唔多，可能仲未啱啱先開始用 ChatGPT 咧。咁啊，同埋我唔知可唔可以好似啲即係啲官咁樣可以impeach 下佢嘅喎，即係下邊嗰啲低即係一啲州份嘅一啲即係法官都可以 impeach 佢嘅話，跟住都仲有即係最高嘅法官可以即係幫佢出個聲明啊！佢係 Fed 即係我都唔知道邊個可以幫佢出到聲啊，大佬。或者可能有條橋啦，即係依家係好興即係 send 一啲即係非法移民啊，或者一啲即係黑幫咁樣去翻 El Salvador 啊嘛，咁啊可能唔小心夾埋老包過去。哇！你有冇睇過嗰個？你有冇睇過嗰個即係監獄嘅？其實之前我已經係即係我留意一啲西班牙或者 Latino 嘅 Spanish 嘅一啲 content 咧，其實嗰個監獄真係好恐怖，真係好誇張。之前係做過晒一啲好大型嘅記者招待會，去揾一啲 KOL 啊，唔同嘅新聞從業員咧去即係訪問，係好恐怖。咁啊，講翻經濟先啦。咁啊，即係依家就係4.2厘到4厘半啦。咁啊，市場好奇怪喎，即係你都見到個點陣圖係 cut 2次啦。咁但係即係市場暫時認為都仲係會 cut 3次喎。咁啊，暫時覺得可能係即係經濟衰退係咪一個 Fed put 咧？即係經濟衰退跟住Fed 會救翻，係咪賭呢一樣嘢咧？我心諗即係嗱，如果係咁嘅話咧，咁啊即係我覺得就大鑊啊！真係，即係如果 futures market 係啱嘅，咁啊聯儲局係需要狠狠地減息嘅話咧，咁啊即係過去都講過啦，其實一啲都好清楚啦。喺過去嘅經驗嚟講嘅話咧，聯儲局咁大手減息嘅話咧，個經濟都冇乜好嘢嘅啦，已經係即係嗰啲情況通常咧都係先瀨嘢。通常就個股市會先瀨嘢，咁所以如果真係俾 futures markets 估啱嘅話咧，咁啊嗰個情況就即係絕對唔係我哋想要見到嘅情況。咁啊睇睇啦，因為我覺得真係比較複雜啲啊，好唔同 forces。即係之前好擔心 inflation 就係因為即係加咗 tariff，咁啊自動會即係可能部分啦，冇話全部咁樣轉嫁翻俾即係一啲消費者啦。但係另一方面 Doge 或者係唔同嘅企業又開始好似放緩緊一個即係請人嘅步伐。會唔會 demand side 又係細咗啲？咁我見到係比較複雜啲嘅情況。咁啊，再睇睇啦。我諗要睇一睇啲經濟數據先知。咁啊，暫時個股市咧都要跌喎。咁啊，呢個道瓊斯咧就係跌緊0.5% 啦。S&P 500咧其實咧都係咪都去反彈過？但係咪仲係喺個 correction 嗰度啊？即係跌超過10%。定係我諗好 margin。好似如果計翻，我唔知今日咧。如果佢琴日反彈咗之後，就肯定冇跌10% 嘅。OK，咁但係就應該係仍然喺嗰個200天平均線下邊咯。老實講係。係啊，我都 plot 咗個線啊，見到即係好幼嗰條噶嘛，都暫時呢家都係喺個平均線樓下。咁啊，應該最低嗰時插過落去個 correction zone 嘅，即係如果 S&P 有最低佢最低嗰陣時 intraday 啦，嗱收市係咪都跌咗10%？就可能未必，但係 intraday 就肯定係即係 again 啊 intraday peak 同 trough 嚟講就一定係10%以外嘅嚇。Nasdaq 就跌得再多少少啦，咁大家都預計嘅咁啊，跌緊呢家就跌緊0.37%，咁但係由高位嗰度咧就係跌得深過 S&P 500同埋呢個道瓊斯嘅。咁啊羅素2000就更加核突嘅啦。咁啊，但係我星期二嗰時做節目都話見到 FT 嗰個專欄就話，即係好多時就話，咦會唔會係用羅素2000去睇一睇，即係個經濟係咪衰退嗰個風險啊幾大？但係
因為好搞笑喎。咁啊，過去即係見到咁多次嘅 recession 咧，反而羅素2000唔係一個幾好嘅指標，反而係即係跌突過即係一個即係經濟嗰個 recession 嗰個即係次數。咁所以如果淨係以即係攞羅素2000係咪跌超過15% 嚟作為一個即係預示會唔會係即係經濟衰退咧，就未必一個係好嘅指標。咁但係我覺得一陣我會分享翻啲數據，我覺得去到呢家，但係其實即係嗱，如果撇除呢三大指數以外嚟講嘅話咧，其實而家嗰個市場咧同埋投資者咧個 sentiment 咧，明顯地係一個risk off 嘅 sentiment。老實講係啊，咁你從幾方面啦，咁啊俄羅斯你話俄羅斯先跌得多啦，咁另外嚟講嘅話，譬如話我過去都有留意過一個就係高敏編製嘅一個冇盈利嘅科技公司指數噶嘛，OK？呢個指數咧，今年嚟講嘅話咧，個波動性係好大嘅，因為咧由年頭去到2月嗰陣時候咧，呢個冇盈利嘅科技指數咧，係個升幅咧係仲勁過 Nasdaq 嘅，OK 嚇，咁即係當時嚟講嘅話，去到2月啊嗰陣時候咧，個市場仍然係 risk on 嘅，OK，因為你追逐冇盈利嘅科技，咁你一定係即係好肯 take risk，你先至要即係買呢類啦，OK，咁所以去到2月嗰陣時候咧，嗰個冇盈利科技嘅指數咧係即係好高啊，但係咧去到2月中之後咧，就砰砰聲十級而下，OK，咁啊個跌幅嚟講咧係完全係甚至乎咧 year to date 咧就跌得仲勁過呢個 Max 7，咁所以其實係一個好明顯嘅一個嗰個 sentiment 就 risk on 喺幾個禮拜之內變成 risk off， 呢個係呢個好明顯啊，即係同埋一陣我都會分享翻即係 corporate ratio 嗰個其實執晒落去 put 嗰邊。咁啊，我哋再睇一睇個情況。咁啊，下節翻嚟我哋再講個市況啊。OK，好。